係介紹個筍盤，珠海湖新路節高性價嘅筍盤啊，一路之價1倍樓價。嗱，性價比之王 ，total 總價65萬，揦低呢個800尺精裝一線湖景現樓，哇！感受下呢個景觀露體嘅一線河景無遮擋。嗱，左邊就係我哋香海大橋橋頭堡啊，500米位置上橋位置啊。嗱，呢個咧800尺精裝2房，2樓現正即買即日住嘅。嗱，跟住入翻嚟睇下我哋嘅入口門位置。嗱，精光門嘅交樓標準啊，3合1配套。嗱，呢個就係入回玄關位置。過翻嚟咧，樹廳一線無遮擋。嗱，餐客廳一體式設計啦，入邊咧就係我哋 L 字型廚房，冚唪唥都係做好晒嘅交樓標準啦。嗱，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啊，2房1衛㗎。嗱，呢邊咧可以做翻我哋嘅兒童房嘅。嗱，景觀都係唔錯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交樓標準嘅公共衞生間啦。入翻嚟就係主人房。嗱，保留咗飄台做翻榻榻米，望方一線河景嘅景觀相當靚仔啊。嗱，呢度咧。去到我哋嘅嘉禾城咧，唔到1公里嘅。嗱，翻口岸咧都係30分鐘車程，樓下有我哋嘅業主樓巴，30分鐘直達口岸翻香港，相當方便嘅。而家總價65萬，輕鬆揦低。嗱，感興趣嘅朋友咧，下方評論區留言攞資料啦。